我第二堂講嗰個一隻餅嘅一樣啦。佢咧就冇一個即係隔咗陣咧冇 live 呢堂啦，咁但係咧嚟緊就剩翻最後2堂啦，就會喺準時喺呢個農曆新年前咧會完成㗎啦。咁就係第11堂同第12堂嘅。大家如何啊？過咗呢段 live 嘅堂日子咧，好多發生啦，係嘛？即係嗰個聯儲局嘅主席就選咗啦，咁佢又講咗啲説話啦。咁另外就金價遇到唔知40幾年最大跌幅啦，切實線咁啦。咁然後股市再陰乾聲跌跌啦。咁同我之前講嘅預測係一模一樣嘅，即係之前根本就唔夠膽再懟落去股市度 ，even 業績期都落唔到上嚟。咁金價上升。咁琴日咧同德興食飯又揸車咁樣傾下成班之後嚟。咁金價爆埋咗黐到邊啊？係嘛？即係貴金屬爆埋黐邊啊？跟住債市。跟住佢又提出石油，石油啱，石油都係低估，只不過唔夠低估啫，我覺得。咁石油同埋美債大家未必咁買美債住，即係市場。咁但係石油真係偏平，咁會唔會爆埋石油咁我話？叫石油爆110蚊啦，好似8年啫嘛，係嘛？黃金石油一齊爆，一齊黃金石油一齊爆，一隻邊一隻跌，跟住黃金石油一齊又跌埋，咁就同嗰個第二堂講嗰個一隻餅嘅一樣啦。唔知啊，因為今次最離奇就黃金爆得好勁，佢時間啱跟住又牛三爆，但爆得好勁，咁我就有啲問號咁解啫。可能佢都繼續可以爆，然後爆到S&P跌為止，唔知啊。咁我哋今日咧成個資產配置都仲要講埋房地產喎，我哋就有呢個 fire 嘅 EP11 啦 ，basic 版 EP11啦，就講房地產啦 ，EP12又係講房地產啦。which 咧EP11係講我喺唔同世界各地嘅一啲最重要、最宏觀要遵守嘅法則。咁去到邊條街買乜你熟過我啦，係咪先？即係你要住嗰度喺英國喺倫敦、喺東南亞、喺日本咁樣，可能加拿大你熟過我啦。咁但係咧一啲大嘅法則咧，我覺得搬到邊度咧都係適用。我同唔同嘅同學溝通咧，基本上你好快咧就入到主流，因為大家都係 follow 嘅 rule 係比較實。咁當然啦，即係房地產就同一般投資一樣啦，好多方法可以贏錢，亦都翻好多輸錢。最緊適唔適合你自己啦，因為風險由人。EP12咧就係應該好多人都想聽下，去到特別個市再旺啲嘅時候啦，就係無限槓桿，即係點樣做按揭點樣，即係有咩方法要準備咁樣。咁呢啲都係喺一啲個樓市低迷減緊息未減到盡之前咧，你要做嘅。因為文件唔早做咧，你乜都做唔到嘅。咁好似2020咁樣啦，又想買英國樓，想成咁啲文件又投股咯，咁你咪2022先買得市咯，入得市咯，係嘛？咁你啱啱個市就加息啦，啱加息就見頂又落緊嚟，你係咪成個 cycle 即係搞亂咗？所以房地產嘅嗰個嘅策略咧係咪啱你咧？係咪啱咧？就冇咁講嘅，最多係唔啱你啫，即係唔會話唔啱嘅。咁所以唔啱你又有好多選擇喎，係唔啱你嘅性格，定係唔啱你嘅年紀咧？可能唔同嘅處境咧，你會需要房地產。因為房地產最主要就係槓桿，一槓桿就有成條數字唔係咁計啦。咁呢個嘅 PowerPoint 我做嘅時候咧，2020年啦，咁會講買房地產去賺價賺息，我自己睇嘅一啲嘅方法啦。咁跟住咧就唔係喎，房地產法則2咧係講嗰個。係講嗰個空置率嗰啲嘅，但係 anyway 咁我會再 make sure 我個堂會講埋無限槓桿嘅咁頭先講係買房地產邊度點樣個價係可以硬淨或者上升啦。點解賺息可以唔使咁睇週期啦？咁所以你記住都好個人化㗎。如果你唔 buy 咧，完全你唔使搞嘅。但係你唔肯定你第日唔 buy，同埋我肯定我要上完堂之前講晒我 buy 嘅嘢。OK，咁呢樣就係 PowerPoint 進化2020年時候再做呢樣嘢。但係有好多人未試就係進階版嘅槓桿嗰個嘅。個方法啦，which 係 extra 喺 EP12嘅時候咧，我會收埋頭先講啦。仲有我要 extra 撳低個價錢咧去買，咁你成本價低咧，你一啲收7厘息嘅10厘左右嘅英國啲嘅租金，你就變咗15嘅咯。咁我隔離啱啱有一間已經係做咗，咁我唔方便租出嚟啦，咁我 mention program 可能租出嚟啦。咁咧但係我哋啱啱做完過埋嗰個 permit，咁其實稍為最準時嘅世界各地起嘢咧都唔準時嘅。咁等陣我會攞條數俾大家睇。咁有5間都做5間，咁然後咧我哋就再將個 ROI 高去。咁我哋已經有一間租出嚟啦，咁剩翻4間，啱啱上市啱啱搶嘅就要搶 offer 嗰間。咁有5個搶，我由3300到3600，所以揀地方係幾重要，揀 location 即係下堂講。今次講宏觀，下次講微觀。咁呢個進階版咧，我哋去到最尾用口講，好嘛？因為咧呢個進階版我做 PowerPoint 就未有嘅，咁呢啲都係就同大家講晒啦嚇。OK，咁大家請諒解咧，就係咧我哋全班去 cruise 咧，冚唪唥集體中毒啊！即係佢哋就屙嘔，咁就我咧就好渣啦，因為平時以前我會咁嘅，但係而家我今次咧而家唔會啦，但係今次我又變翻即刻8日咳咁樣 feel 到好似，都咳咗成即係唔係病係即係咳耐咗啊！我斷食之後咧係1、2日咳完，好正常人咁樣，1、2日咳完。咁而家我咳咗幾耐？即係咪由船嘅最尾咳到而家咯？咁我咳嘅時候我做唔到直播，因為我咁有時我唔知啊，直情咳到支咪度。咁所以嗰隻我真唔係重病，我病咗下出嚟都咳好耐咁樣咯，喉沙沙咁樣。你聽錄啲師姐今個禮拜都喉沙沙啦。咁所以所以咁Bitcoin 都 drop 咗落嚟，係啊，Bitcoin 都係啦，頂住4浪原來插緊落去，插完我驚見完底啦，果然佢隻腳咧冇咁低，再插深啲，咁又啱又調啱咗咁。咁所以好多嘅即係總之我哋成個大資產配置咧，同我哋格局大概係啱。技術分析咧，亦都要短線都睇技術分析，技術分析暫時準確，好多唔啱技術分析，因為 Bitcoin 嘛，轉頭扭咗向上嘅，喂升到喺個底升3至5%，你都知有信號扭翻去上啦，你咪 long 翻佢咯。所以技術分析冇得錯嘅。咁點解唔全部技術分析啊？因為咧基本面幫你賺最大嚿肉。譬如冇咗頭先基本面個資產配置第2堂嘅，你估唔到黃金會咁爆。嗱我唔係講5000蚊我估到啊，我當時講2800啊3400啊，已經比起之前歷史新高咧再 extra 2000蚊啦，多咗成千百蚊係嘛？你冇咗呢個預備話，你冇得擺第一步擺咁大注落啊嘛。你唔敢抌大注買佢嘛？你冇 allocate 冇金買5%，如果後生買15%，係咪買多3倍？我哋買多3倍。喂，第二你推高資產遠啲，一關推遠啲，因為知基本嘅上升嘅，所以基本技術面我都再重申咧係好重要。OK，咁我之後再答問題啦。咁我講呢個嘅由 break 咧，你俾我講下呢個生活圈啦，即係呢個嘅mentor program 啦。咁好似大家都有試用緊，同埋Discord 咁我哋少少方法再 join 你點樣去 join 翻咧咁樣啊。OK 嗱，咁我哋我哋咧就應該用到2月11號嘅 mentor program 試用，咁你都係時候可以同大家講，因為而家得翻幾日咁就可以 join 啦嚇。喂，咁我哋嚟房地產啦。喂嗱，而家講房地產咧，大家嬲啦，點解咧？因為房地產跌緊啊嘛。你如果你有經驗或者你即係聽我講嘢啊，
咁啊跌緊嘅時候咧，就一班人咧，即係我其中一個係我老婆個妹啦嚇，咁佢係好傳統諗住咧成副身家唔係一半半啦，我07年都諗住一半半啫，係咪嗰啲成副身家？佢話一跌緊就我曾經啊諗住房地產淨係升唔跌啫嘛，而家我就一路問我買唔買佢第二個做嘅投資嘅項目，好似全部價格啦，第一個自己住，第二個投資項目，咁都跌到咁啦，咁不如而家賣咗佢，咁然後咧啲錢咧抌落生意度咁樣，咁即係咁我都問佢啲錢抌落生意度賺啦，咁然後而家賣咗佢，咁你預為你係長定短線啦？如果房地產真係兜個底上翻嚟，咁你要諗等先，咁即係呢個問題啊。咁所以咧第一個問題就係房地產咧就唔係必升，亦都並不是必跌嘅。而家你問出邊咁多人啊，10個9個半都話你房地產唔玩得過啊，房地產唔係最佳投資啊，買股票好過，梗係啦大佬啊，我同你講啊，買股票都輸啊。你如果今日你話今日嘅理財法則就買黃金，你又輸過，你明唔明啊？升緊你又覺得佢永遠贏，跌緊你覺得永遠輸，房地產唔係永遠輸嘅，係你嘅策略係嘛？睇埋經濟，OK，你記住呢樣嘢。但係時候唔好話冇教你，冇教你冇提過你買房地產 ，OK，因為你聽埋落去咧，你知房地產有好多嘅問題，亦都有好多嘅好處。你點樣去玩手牌就係避咗啲問題，多啲好處，咁你咪剩咯呢啲，其實咁啫嘛，係咪啊？咁所以房地產有啲問題啦，跌咪會跌，你槓桿跌喎，你扭住啦，我哋講點樣去避開佢啦。咁所以咧。一個人講咁多唔同嘢，覺得 work 嘅講啱乜嘢啫？啱你咪 work 咯，係嘛？你做啱正 EV 咪 work 咯，係嘛？有人啱啊，又唔 work 啊，一啲自住有咩咁鬼煩啊？真係 OK。咁所以你聽埋我自己用嘅方法，你都覺得 work 嘅唔用咯，覺得唔 work 嘅就唔用咯，係咪？咁難保啲人唔用啫。咁我今日會講埋房地產嘅即係啲爆破數據啦。咁呢啲數據出現嘅時候咧，我會少啲去買賺價嘅樓市。咁如果呢啲爆破數據會 recap 咗開晒啲表㗎，之前琴晚開手先瞓覺。係啊，呢個。咁我會同大家世界各地即係主要係美國、環球、香港、加拿大，有一啲開住英國，咁你自己就要 search 啦，咁就睇翻嗰啲嘅數字。咁有爆破數據咧，有地方係爆破完啊，即係爆破數據咧係話聽唔爆破並且係要入市啦。咁但係入市又難咯嚇，離開市又唔難咯，咁點啊？係嘛？你升嘅時候又唔想走，跌嘅時候又唔想買，咁你要睇翻即係嗰個時機啦、購買力啦、個人啦。喂，咁同班有聽過啦 Robert Kiyosaki 啦，咁佢都講過，即係佢講黃金係大牛市咁樣，即係都講咗好多年啦。咁佢講房地產咧都係中性嘅。如果房地產能夠即刻幫你創造現金咧，就叫做資產。如果你係孭緊層樓嘅債還緊，你租金吸唔到或者攞去自住就叫負債，係咪？咁好簡單啦。我唔認同債嘅嚇，我又唔完全認同啊。即係我以前都好細個就諗，喂咁好難判斷咯。譬如嗰時買應該係買香港樓嘅第一件事講樓2007年咁一買就買4個物業咁啦。咁我就一路咁升得唔錯啊。咁但係我每個月係真係付緊現金流，咁覺得係咪真係負債啊？咁所以嗰 part 我就冇 care 咗。到今日咧，我都仲認同我自己嘅策略，因為頭先講啦，好個人嘅我認同我自己我有認同嘅策略係兩種房地產完全兩種策略。所以問題你買咗乜同供佢乜咧，就變咗兩件事。等於啦，你同樣買 Apple 都可以斷炒個長揸，都唔同啦，係嘛？你用收息定係唔係用收息又唔同啦。咁所以一陣就會講啦，賺價唔賺息咧係兩件事。有邊個書賣到有邊本書咧係我自己出本書啦，我都隔咗好耐冇出，同時係咁吹係咁吹，又俾出版商係咁問，咁我都係好難，即係出書好煩嘅事。所以我覺得咧睇書咧係。我老婆好中意睇書，我好憎嘅。睇書咧可以一下子吸收，你唔好理佢講完嗰啲嘢嚟啊！一下子吸咗個作者所有嘢，咁睇書係好好嘅，因為我真係用好多時間寫本書啦。咁所以咧係真嘅，所以你睇書係好嘅事。OK，咁房地產嗰個週期啦，等陣會講房地產買賣嘅比較好嘅時機啦。咁呢個目標係點啦？呢度 cover 晒。OK，好啦，房地產嗰個嘅角色，我唔知有冇經驗，你可以即係留而家即係 comment，即係個 question 喺呢度留言，我哋傾下偈啦。咁你慢慢再講，我曾講樓估唔估下呢啲咧？呢個人嘅問題咧，就等陣就一次過可以解答到，即係一啲處理到咁樣講，唔能夠話你啱同唔啱，但係處理到。你處理得好咧，就正 EV；處理得唔好，負 EV 咯。所以你冇話一定我係要唔可以自住，一定我永遠都租，個個都唔同嘅啊。咁我哋 research 全部都唔同嘅，大部分都係買樓啊，大部分大部分就一定唔買連自住嗰間買，有啲就買自住唔會買投機，有啲人唔買自住會買投機啊，有啲係兩個都做，譬如我啊德興咁樣啦。咁房地產入邊嘅角色啦，頭先講過啦，即係一係咧，即係3個方法可以賺錢，一係咧個外幣升值，係咪要買外地樓或者你買邊個樓都有個幣貨幣啦，即係個貨幣升值 ，OK？ 一係咧就係個價格升值 ，OK？ 一係咧就個 rental income， 即係你租嗰個回報，一係就3樣都有做啦。咁呢時機咧係有發生嘅，只不過咧你發生嘅時候，即係嗰個貨幣平，個樓價偏平，租金咧都唔錯嘅喎，但係因為樓價跌緊，咁咧就反而啲時間出現時候咧你唔敢買嘅嚇，咁我就理得你嚇，咁所以咧有嗰啲時間買，我又會同大家講，又會俾啲公開參考嘅，咁但係唔緊要啦，事實證明係我啱，長線你好難錯嘅，長線嚇，咁但係咧你要知道你嘅策略咯，長線咯即係話完我錯，我話你聽啫，話完我錯之後3年後啱咗結果，跟3年後啲人話你3年講乜得啦，遲早你都啱㗎咁樣，咁就冇嘢講嘅嚇，即係房地產係長線冇得短線嘅嚇，又挑啲升翻上嚟 ，S&P 遲早跌落去，咁我唔同你拗啦，房地產唔係長線，定係長線啦，咁所以咧房地產嘅有咁嘅特色咧，咁房地產有啲角色可以做啦嚇，咁你可以用嚟投機賺錢啦，用嚟投機賺樓價錢啦，用嚟投機賺租金錢啦，用嚟自住咯嚇，有個愛巢啊，建立家庭咁樣，咁呢個咧都係重要嘅。嗱，咁我首先講咗自住 part 拎走咗先，自住咧我嘅諗法就係咧，我次次都係諗啦，如果你嗰個嘅供樓成本或者你已經 cover 咗。嗱，即係你嗰個成本已經 cover 咗嗰個租金成本咧，你就可以自住啦，你就可以買嚟自住啦，就唔使租嚟自住啦。嗱，咩叫成本咧？咁我呢度一次我講我就唔再講自住啦。成本唔係淨係按揭成本啦，我哋按揭啦，即係做按揭實係9000蚊，咁加個20萬首期就 equal 咗咧9000蚊租金，咁我自己買啦，並不是淨係咁。OK， 應該再低啲，我覺得係6000蚊、7000蚊嘅所有成本啦，你做業主成本6000蚊、7000蚊，而租金9000蚊咧，我就會走啦，唔好嚟啦，我就會走啦。點解咧？因為你仲有其他，你如果租樓咧有個搬屋嘅成本，你租咧你是但一方啊，通常都係㗎，男或者女啦嚇，兩夫妻咧通常一個咧就係我係。唔覺得係一個我自己自住，我唔會 decorate 佢唔舒服嚇。除咗俾人逼遷啦，特別香港啦，冇咁強嘅租務管制啦。我要2年搬一搬，1年搬一搬，係嘛？搬一搬你知啊，仲慘過俾人打，係嘛？俾人打咗身咁樣，仲要你冇 decorate 啦，生仔有次要逼遷啦，呢啲好多唔同咧，租客嘅成本唔係威晒嘅，租都有成本嘅，都有心理成本㗎嘛，係嘛？咁所以咧係嘅，你係可以或者雪櫃爛咗，或者煮個門釘或者爛咗嘅可以煮。咁我通常都遇到好租客，因為我 fact check 嘅，就算香港都會 fact check。咁呢個我習慣嚟嘅。咁最鬥就係嗰個洗衣機個掣要咁大啲叫換咗洗衣機，咁我有換嘅，但我就唔同佢再續啦，咁就再攞係咪？咁所以但係都有佢嘅租嘅成本，當呢個加埋一齊咧。係 overcome 到租金成本，咁我就會搬去自住嘅，因為我老婆一定係想自己地方去 decorate 啊、裝修啊，唔想再搬啊，或者要搬係我揀嘅，唔係業主揀嘅。呢個又值幾多錢咧？就你先知啦。OK， 值1000，你值3000係嘛港幣，或者值點都值1蚊嘅，咁值幾多咧？所以就你哋兩夫妻或者你哋家庭或者你自己單身嘅話，你要決定嘅嘢咯，係咪？咁當然啦，越大嘅屋企就越大嘅成本啦。你個買樓嘅成本就需要越細，就令到可以搬走啦嘅機會越大。OK，咁所以呢樣嘢咪變咗係咁主觀咯，因為嗰個 factor 咧
其他 factor 計到嘅，嗰個 factor 我幫你計到嚇。我by chance 講到自住啦 ，OK？ 咁當然啦，你買嘅時候咧，硬係就話我一定要最低買最高，就唔一定啦變咗嚇。所以而家而家平平地會跌唔跌價買自住啊？如果我係你，我有足夠嘅跟住講啦，英雄狗熊啊，你計啱數分到住嘅話咧，你淨係等個時機咧，就冇乜意思。咁我覺得咧，你買自住咯，係咪？你係咪住喺度嗰度啊？係咪升唔到自住咯？咁但係你話喂唔係啊，我要借爆咗錢，買完呢個自住之後咧，一啲錢都唔會投資啊。喂，牛一嚟就大鑊啦，係嘛？咁呢個就唔計啊，唔係計，我唔知㗎，唔係計入邊㗎。OK， 好啦，所以咧房地產係英雄狗熊咧，我發現你出咁多貼啊，以前嘅連登而家 Threads 乜都好啦，一個 work 而家全部講唔 work 啦。呢5年咧有人 work 咧，其實都係講緊。或者而家個市跌緊，咁我揸成手係啦，點解仲係 work 咧？我冇所謂喎，係嘛？咁因為幾樣嘢，第一，你個負擔能力啊，係嘛？即係喂，而家咁嘅市啊，仲買層樓，又接你樓花，你傻傻地啊！你 comment 都成日咁講啦。2022年唱得最勁嘅英國個迷你債啦，就話喂，你嗰層樓賺啫，你而家仲要買咗3間，你戇居啊，白痴啊，係嘛？結果我啱啦，即係有幾個可能性發生。第一就係佢俾到我咧，即係英國先講啦，佢俾到我嗰個嘅現金流係正數，扣埋計埋稅，俾埋律師費啊、會計師費啦，每年啦，因為維修啦、啲油牆啦。大概每一年咧淨貸係7厘度、6厘幾、7厘度，係咪？每4年暫時我記經就每3、4年咧4年度啦，有一次咧係要執過啲勁嘅嘢，譬如啲渠啊、蚊友啊嗰啲嘢啦，咁你當每4年冇咗1年就執咯，係咪？咁所以咧我諗大概係淨貸4、5厘拉翻長，係咪？咁所以咧咁我既然淨貸有正數現金流，咁我同你個國債已經 break even 咗，meanwhile 個榜有8算升到10算，個樓價仲輕微10零上升，咁你仲有邊度執呢單嘢？咁所以入市嘅機會同你買嗰個房地產係咪有正數現金流，好似 Robert Kiyosaki 咁咧？咁你個樓市點跌係咪完全關你事咧？係咪死得咧？你明唔明啊？第二買加拿大樓啦，加拿大啲咧樓花咁一定係付一半樓，譬如我供9000蚊，我租啊叻極咧，通常就4000蚊一半啦，我叻極咧就5、6千咁樣，即係 cover 到70%，好勁㗎啦，即係選址好勁啦，租金萬正啊嘛，係咪？咁點解又會買啊？咁啊，我嗰個樓價跌緊啊，係傻啊！第一我唔知樓價係會跌緊啦，即我唔係跌緊，但係我買嘅時候咧係覺得係覺得慢慢溝落去，咁點解咁做咧？呢個就乜嘢啊？聽住啊，即係唔係過做啦？係因為個資金多嘛，咁你買每一個樓花俾嗰個按揭係佔你5% 3%，咁你可以當股票慢慢買咯。係就係咁嘅啫，咁我點樣喺公開講得明佢哋咧？係咪？即係我又唔需再講。呢單嘢喺香港做，我一重讀咧，一係1000萬，我點分住啊？係咪？因為1000萬你借到300、400萬咁樣，加拿大借到即係65%啊嘛，係嘛？你如果準啲，借90%，係嘛？但係你個即係槓桿會大多啲啦。即係個注碼係能夠 de-risk everything，呢個係我口號嚟嘅。注碼大細咧係可以燉勻任何風險嘅，係嘛？更大風險嘅，譬如你買啲乜幣咁樣，跟住我買100萬，咁你都死啦，係嘛？同埋 first 我買10蚊港幣，係咪？又唔同咯。所以要明白呢個負擔能力嗰個嘅個唔同。咁如果我做得房地產，我今日買入市嘅話咧，得2選擇啦，一係有正數現金流，一係我買啲咁多咁樣咯。咁啲咁多我諗住每個地鐵站擺一個啊嘛，咁你喺中途買下嘅時候溝下，中途你插我一下咁冇意思啊。即係問題唔係我嘛，問題係你有冇得着嘛？問題你會誤會咗成件事，又冇做嗰件事發生。你可以唔做，係咪？你唔使插人哋啱咗啱唔啱？係咪？又我點睇到成班人 support 住我都唔會傻啦。我做得錯咗啫，我會唔 make sense 咁做一啲唔合理嘅嘢啊嘛，係咪？咁啊，第二就係財地啦，咁你有冇槓桿啦、ROI 啦，都好關係，跟住會講啦。唔係任何嘅房地產項目都適合槓桿嘅。如果你個呢數 ROI 唔夠高咧，你槓桿嚟壓低，譬如香港樓你槓桿咧就 GG 啦。講緊就係槓桿咧，你只可以靠樓市升，樓市唔升 GG 揾頭暈啦。如果個呢數係大概經過咗4厘5厘咁咧，你槓桿就可以變6厘7厘，6厘7厘就變10厘，10厘咧就變10厘，跟我計條數嚟。呢個咧係我咧後生時候咧頭幾年咧係冇諗乜唔係全部槓桿咗之後會升咧？唔係噶，唔一定個個適合槓桿嘅，唔係個個我俾你請你槓桿啦，應該銀行批啊，你就真係供噶，你就真係傻啦。咁啊係啦，個人槓桿啦，你個國籍啦，我做 PowerPoint 時候咧冇咁多方法去做嗰個叫做資產配置，即係嗰個嘅無限槓桿嘅，咁我就只係用第一招 income proof。咁咧客同講埋啦，咁所以咧嗰個國籍就重要啦，因為我透過你用唔同國籍啦、唔同銀行咧，去令到我 maximize 嘅槓桿。但係而家呢個都好被動嘅，都要睇銀行批唔批查唔查你係咪爆咗 credit 啦咁樣。但係我其他方法咧就唔需要，係我自己主動嘅。咁有兩公婆更加好啦，我咧個 record 係唔乾淨爆嘅，我老婆咧個係勁乾淨，可以無限槓桿嘅。咁啊各有各用，但係一定咧唔係俾多啲利息咧，就要俾多啲時間嘅，得2樣嘢啫。咁啊同槓桿人物啦，包括你揾到層樓啊、你經紀啊呢兩個下堂講多少少話。OK 嗱所以暫時我總結仔先，房地產咧我一係就賺價加賺外匯啊。如果外匯有巴閉咧，我就唔怕早少入市啊。譬如好英國咁樣啦，2022同2020嘅英國，咁我分呢兩個時間入市啦。跟住咧有 rental income 嘅，咁啊我亦都唔怕。冇 rental income 咧，我一定咧要樓市升嘅，如果就好牙煙㗎啦。喂，咁我首先講講樓價嘅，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先啦。我先個金湯紙先，因為頭都生埋。喂，你聽我講下個後生㗎啦。OK 考慮緊香港，等陣我答呢個問題啊。數浪 OK 好啦，咁我等陣答多個問題啦。我睇時間都要。Okay. 好啦，樓價嘅升幅咧，我講咗賺價方面要計樓價升幅啦。樓價升幅咧，好多人就係我買入嘅成本啊，咁啊再除我賣出嘅成本，除翻買嘅成本減1，咁咧就係樓價升幅啦。錯嚇，樓升幅唔係咁嘅，樓升幅咧係你買出嘅價錢，擺翻買價錢，即係你淨賺價錢啦。除翻呢份本就係你買樓嘅時候咧，買樓到而家所有擺咗嘅成本，包括你首期嗰個按揭、律師費，所有嘅成本計埋一齊，呢個唔係成本㗎嘛，即係所有係咪？應該淨係利息。唔係計晒所有嘢，你投放嘅所有錢啦，總之就你首期加本金加利息加裝修加律師費加晒，就係你真正賺嘅錢。喺呢個 case 咧，就同一個 number，但因為你擺咗按揭啦，樓價升，樓價如果升嘅時候你擺按揭咧，一定係賺多過你唔擺按揭嘅。如果樓價升，租金回報唔一定。等陣我講啦，等陣好快講啦。呢個就樓價嘅算法你要知道啊。如果你賺樓價，譬如租金回報低過你賺4厘4厘半嘅地方咧，冚唪唥咧一定要靠樓價升。你唔好呃自己，你每個樓一血嘅，樓價唔升你 GG 啦，係咪？樓價升有兩個做法。一你買咗咯，係嘛？第二樓價升，如果經濟跟到啊，唔好似加大咁嘛。樓價升經濟跟到嘅話，你就加到租，係嘛？譬如樓價咧升咗2成啦，你租金咧就升2成啦。樓價升4成，你租金如果跟到升4成咧，咁咧你就可以繼續擺。你個帳面咧已經係升緊，係嘛？你個 credit 升咗，你可以隨時褪出嚟用嘅啲錢。如果借翻出嚟用嘅，OK。但係你租金跟住升咧，你就變咗啦，個 project 咧就變正回報咯。譬如加拿大嘅房地產咁樣，咁而家可能4厘咁啦，咁啊當然仲係流緊血啦，唔係好似香港咁，你買1厘幾2厘咁誇張啦，4厘。咁一個 cycle 過去，我加到租咧，咪變正回報咯，係嘛？呢個都好重要嘅消息，即係信息要知道嘅。咁所以如果租金回報係負數咧，一係樓價升你買，一係樓價升希望租金帶上嚟，就變咗租金回報嗰策略啦，係嘛？租金回正數策略。OK，好啦，講租金回報啦，租金回報就係每一年嘅租金除樓價成本，我哋叫 cap rate。
cap rate cap 咗㗎，呢個最好現象嚟嘅。呢個租金全部咧代晒落去冇成本咧，就咁除樓價成本唔係啊嘛，總率錯。真正嘅成本咧係你嘅租金嘅回報啦，減你嗰個一年要供嘅按揭啦。嗱，實質嗰個呢個咧就係真正嘅 cap rate，真正 cap rate， 咁你會高啲嘅呢個情況啊，要7厘7.4，咁首期少啲啦，所以變咗7.4。你喺呢個例子因為6厘嘛，6厘做槓桿就會變7厘。我同大家即係試下條數，可以同大家試下。咁如果你頭先講到正貸啦，就唔係嗰個租金回報 cap rate 喎，正貸話你仲要扣埋其他咩啊，即係啲嘅如果你要交稅要地稅啦，你要維修啦，咁同埋咧會減埋空置率，下堂講嘅。咁我講咗維修先啦，大概咧我會俾每年咧係樓價嘅1-2%咧做一啲維修嘅，咁你唔用咧遲早用啦，咁你就抌埋落去做成本，通常都幾準嘅，通常我哋全世界都係差唔多攞呢啲錢㗎。OK， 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賺價同賺息咧，就係樓價所有升幅啦，有所有關聯嘅收入包括租金啦，咁就係所有支出啦，除翻份嘅首期加所有嘅使費，咁咧呢個就係真正嘅 ROI。咁煩唔煩咧？都我覺得唔煩咯，因為本身買層樓點會熟悉晒你每一年用嘅所有錢嘅，你懟晒落去嘅話，除咗睇懟晒落先 ROI 啦。咁我講講頭先個租金回報俾大家，我頭先應該會講嘅，係咪先啦？我下面會講啦，我先講。我頭先講咧有啲咩幾多租金回報係唔應該做槓桿嘅 ，OK？ 好啦，咁講咗嗰個ROI 啦，咁我講下啲爆破數據先啦，即係泡沫數據先啦。然後我就睇3個泡沫數據嘅，呢3個泡沫數據着燈咧，我就會買少，越嚟越買少，唔係買啊，越嚟越少買樓價，博樓價只會升嘅，OK？ 咁我就會可以繼續維持，或者都減輕少少啦個租金嘅層量。個泡沫信號咧3個咧，甚至同時間都係冇泡沫咧，我就會開始咧諗啊，或者準備文件咧去買一啲淨係樓價會升嘅，會搏啲啦開始。咁咧就會講幾時去搏啦，總之有個大範圍幾時會出擊。咁我再講啦，嗱，譬如畫一畫圖先，我會覺得咧。個現金流係正數嘅嚇，譬如而家係英國嘅可能Birmingham 啊、Manchester 啊，跟住咧可能係多倫多嘅西邊啊，即係啲大學啊，即係 Waterloo 隔離啊，或者咧香港係有啲合法嘅劏房咧，本來小朋友6厘嘅係嘛，馬來西亞睇即係20年前馬來西亞咧，而家係0至1正代咗0至1，所以好邊緣嘅呢啲冚唪唥咧，我就可以有個 chance 叫佢做咧租金啦 rental income 嘅策略啦，我 rental income，而家呢個實例嚟㗎，因為唔係次一樣啊，係嘛，咁嗱，但係咧香港 in general 95% 咧都係蝕張嘅，係啦，都係咧低嘅租金嘅，幾多1至2咯，我見係1%咯。所以話幾慘啊！樓價唔升有兩個問題就係樓價唔升咧，95% 都輸緊錢嘅，冇留緊血嘅，係咪？第二啦，就係你一擲咧就擲3倍 Manchester 可以買到3至4間屋落去，係嘛？多數人咧係唔會買到啲3至4間屋嘅萬成樓，但係咧仲係佔佢股幅得2成啊嘛，你明唔明啊？譬如香港一個樓一間屋1000萬，咁然後我當你首期400萬，400萬係佔你 portfolio 3成，係嘛？即係你嘅身家淨值咧係有1300至1000萬嘅，係嘛？有幾多人咁嘅？即係大部分嘅屋都係留緊血，而大部分嘅屋入邊嘅大部分嘅業主咧都係擲 all in 落去咁滯嘅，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咯。你明香港樓，喂，咁仲有咩啊？台北啦，仲有邊個呢個台北啊？台北。大部分嘅 CBD downtown 係啦，倫敦啊，即係倫敦，跟住多倫多downtown Toronto，跟住就係Sydney 咁樣啦。呢啲咧都係 Sydney 好啲高啲，但係咧整體個租金回報都係低嘅。呢個仲有日本啦，日本應該咧係 ex Tokyo 係啦，應該啊 Tokyo 都有高啲嘅，都好過香港係啦。咁呢啲都係我識嘅啫，我其他唔買呢啲我就即係唔識㗎啦。可能你喺泰國，咁你喺北韓咁我冇咁識啦。但係都係咁分類咯。個劃分咧，你唔係 rental income 咧，就一定係 price sensitive 㗎啦。講完，唔係你買咗做咩？你都唔係 rental income 咧，定 price sensitive 都唔做咩？外匯中間你做一個俾你話保障嘅 cushion factor 啫。你會純粹因為外匯咧就買層樓，你純粹因為外匯點唔買外匯，我擺 C D 槓桿得啦，係咪啊？外匯係純粹咧。你 make 咗 decision 嗰個週期買乜？喂，你加埋外匯就保障好多咁解啦，因為都唔細嘅，因為始終咧你就算分到住都唔係一個細嘅資產啦，係嘛？你買成你起碼都2球港幣㗎，係嘛？即係絕對唔可以講係細嘅，同埋你都要一個膽量先入市嘅。OK，咁就同大家即係好多練習會同大家再講。OK，咁5年過後到而家啦，咁啱啱再聽呢堂嘅會多咗更加多 example，更加充實。你會見到經驗都唔同嘅，所以點解我1-2年會入到做 live 咧？因為我預嘅唔同啦，個市場當時唔同啦，係嘛？我教緊而家牛生，我牛一再教過，係咪又唔同一啲嘢？係嘛？我例子唔同啊。OK，咁呢度你就要去做決定啦。當你做咗 price sensitive 嘅，你就要睇爆破信號啦。bubble or not， 我一定要做啦。OK，咁呢個咧就唔係好使睇 bubble or not 嘅，右手邊明唔明啊 ？OK，咁只要我買夠啫，我停一停啫。OK，咁但係你話喂樓價都係會跌嘅喎，通常嘅樓價唔係咁跌嘅。OK，而仲有你買嘅位係最頂買嘅一定唔一定啊嘛，係嘛？咁如果你最頂買，跟住你rental income 係0嘅，咁你咪要睇經濟週期咯，要睇我真正講信號咯。OK，咁即係如果你本身買足 rental income，你都好 care 個樓價會唔會跌得好會跌嘅，唔係跌到勁啦，應該通常跌得唔係好勁。咁你就要睇你咪睇埋泡沫信號咯。好啦，咁有幾個泡沫信號啦，咁唔能夠話咩係爆破信號啊？泡沫信號啫，泡沫有你買少啲price sensitive 嘅嘢，泡沫冇即係直情冇啊，冇係好健康啦，就開始諗下會唔會加啲 price sensitive 嘅嘢。OK，咁我睇下而家世界各地現狀點啦。咁大家就係房價所得比 housing income ratio， 咁就係為人熟悉嘅就係幾多年唔食唔住喺嗰個城市啊，喺嗰個國家睇下邊嘅喺個城市咁咧嘅數據嚇。咁呢個數據咧其實咧有好有唔好嘅。好嘅情況就係你見到如果高過平時高過以前嚇，咁咪即係貴咯。唔好信到大家誤會咗用就係咧，你要記住。一啲國家咧，每逢真係救命咧，佢都會 QE 嘅。首先我唔肯定新嘅主席咧，佢真係唔 QE，佢真係唔 QE。如果真係唔 QE 咧，佢就負利率俾你睇㗎，要爆市嚇，仲大鑊啊！因為佢講咗唔 QE 嘛。第二個可能就係會失言，即係會改口供。而家咁情況，我都係 QE 啦。聯儲主席咧好簡單㗎咋，都係睇情況做人咋，係嘛？即係佢有水晶球咩？係咪？唔 QE 係咪一定啊？佢講我一定就唔 QE 啦，佢咁講啊，係咪？佢 prefer 啫，係嘛？咁所以咧啲錢咧 M1、M2 睇就越嚟越多。OK， 房價所得比咧就越嚟越高㗎。佢 standard 係咁嘅，譬如啦，香港咁，而家唔知20幾年值唔住係10萬層樓啦。咁之前咧個頂係之前個頂係17倍17年，跟住咧8幾年時候咧好似係11倍。咁當然啦，9幾年嘅價係3倍嘅啫，我11倍都係高啦。喂，但係你話喂係咪次次都高啊？所以我冇買。喂，8幾年到而家香港樓點跌都落翻8幾年啦，咁你點解釋啊？所以你睇 price sensitive 嘅話，譬如港樓咧，你要知道咧佢房價所得比個門檻係越嚟越高，因為錢越嚟越多，越嚟越泛濫。啲 CBD 咁，你話而家加拿大咁11倍13倍嘅，
之前係9倍，再之前3倍，咁11倍點 justify 啊？落翻3倍先啦。喂，加拿大樓由11倍落翻3倍，咁即係110萬加幣樓會落翻30萬，我7萬都撲咗去買啦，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唔可以用，你壞處就係你唔可以用，你要知道埋咧個 standard 喺度升上去，升上係同 M1 M2 速度有關嘅，真會講嘅，所以你可以睇，但係你唔可以諗住佢翻沙士價先 make sense，係嘛？冇辦法啦，咁唔公平喎，後生仔出嚟咧完全唔同世界喎，租唔到樓，即係一定要租樓喎，幫業主業主已經贏晒喎，係嘛？咁啊80後未贏啊，贏到90後，90後贏到00後，係嘛？咁啊你可以買啦可以，但係你唔可以話你 make sense，所以樓價要，所以因為樓價咁樣咧要跌翻落嚟，唔會嘅。所以同樣我又唔係好覺得咧，港樓會去翻沙士價，因為承接力咧始終唔同。沙士同而家 GDP 啦，沙士同而家嗰個人口咧，都唔同。我要再講人口係咪真係跌咗咧？係換咗批人啫嘛，人口係走咗冇入嚟咩？冇嘅，係咪？咁當然要視乎啲專才買樓啦，係咪？咁呢個等陣講啦。咁啊邊度揾咧？其實如果你有 mentor program 話咧個彭博係揾到晒資料嘅，冇嘅話唔緊要，因為上網一定揾到嘅。咁你就要搜尋記錄撳啫。呢個咧就係一個World Population Review，呢個係琴日揾嘅，唔係一定揾佢嘅。你打housing income ratio，跟住 by country 得啦，乜都 by country，咁你就揾到相關免費網站，琴晚先揾到晒。咁而家見到啦 by country 咧啲房價所得比個年份啦嚇，你見咩 Texas 都9.9年啦，加拿大10.2年啦，美國3.3年冇錯嘅。但係點解你要 by city 咧？因為你去 New York 你3藩市就唔係3.3㗎啦嚇，成個美國好健康嚇。New York 3藩市有啲係好貴嘅3藩市，成同一個人多都一樣㗎，黐線。所以你可以咧嗱，如果再睇啦嚇，呢個 Ethiopia 即係埃塞俄比亞咁樣47倍，我唔知點解啦。咁啊中國咧整體嚟講就冇得呢嘅，成個中國都28點，我都即係奇怪到咧咁大嘅地方啊，當然人都多，但全部城市都貴嘅，好奇怪㗎。咁啊香港就就廿幾啦20幾年啦，唔識唔住。咁所以咧你可以睇就譬如我想知多少少加拿大。咁呢度你睇翻歷史咯嚇，呢個加拿大咧就 break down 咗啲 countries，你見到咧最頂嗰個唔使講，最頂其實係溫哥華多倫多啊，溫哥華多倫多。咁呢度咧係講緊嗰個home price。應該差唔多，咦 housing per city， 咦 price to income ratio 咧應該有㗎，都幾詳盡啊！呢啲嘢喺晒度應該 price to income， anyway 條線差唔多咁去㗎啦嚇。你當呢個係啦，因為 income 成個加拿大除翻去咧係睇嗰啲叫做 Lumio.com 就有㗎啦 ，Lumio 跟住你睇加拿大 Canada income， 咁你就見到54,000你除落去得㗎啦嚇。咁所以你如果想買層樓啲功課你實做嘅，你會覺得好煩咧嚇。咁但係見到咧佢呢個 ratio 咧會升嘅，你唔會頭先講啦，你唔會去翻沙士，去翻 Covid， 去翻 Covid 好似去翻嘅，不過而家都未喎，即係而家跌多啲都未必去翻 Covid， 未必去翻17年嘅控㗎啦，未必去翻08年金融海嘯啦、沙士啦更加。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唔公平之處。我哋琴日講埋個下集啦，我哋揸車有新同事嚟到，個新同事咧其實啱啱請假佢冇份去，即係美國 vacation 我哋就冇得去恭喜叫得去旅行啦。咁我琴日同佢連埋去食飯，我哋都傾，因為佢係本身好似阿德興嗰個 All In Group 同艾文嗰個 group 入邊，咁我哋又傾，最尾答案就係咧冇辦法咯，即係啲錢唔知俾去邊啊，但係個市又會再 QE 喎，啲人資又多咗喎，咁啲錢咪去晒所有資產咯，名畫名車啊，係嘛？我發拉你50萬，而家有100萬加幣，係屈機㗎，即係呢種咁嘅經濟對後生仔公平咩？唔公平啊，係完全唔公平㗎。而啲唔公平係邊唔係我做出嚟嘛？你點樣去做？即係點樣去營運？即係點樣去 against 佢咧？係嘛？所以條線一路係咁上升，係唔公平㗎。我唔知點解呢個問題係嘛？我諗過又講到呢個問題點解？一會唔會係越嚟到 HMO 嚟啦？即係一間屋你戒啦，但係都解決唔到。第二就係會唔會係樓價咧變到好似 CFD 咁，將佢分做剁細份咧，又擺落上網度賣？因為咧我喺3年前爭啲買咗個加拿大嘅一個 startup 咧，佢就係佢就買入啲 portfolio，好重皮啦，買啲 portfolio，將佢咧剁做咧1/1000賣出嚟，等所有人都買到樓價，咁嗰個樓價咪會變 equilibrium 一跌啦，變咗多啲成交咯，係咪？咁啊佢後尾好似就係執笠，變咗一間好第二大嘅做 Airbnb 網站買咗，咁但係我唔會買啲就係執笠嘅嘢啦，咁所以就啦。我發現名畫同名馬咧，啲馬匹都有咁樣賣。我唔知呢個題外講啦，咁所以呢個就再撳英國咧都有個 house price to earning 喎，你見咧呢個 long term average 唔好理佢啦，你唔好理 long term average 咪或者係斜線上嚟嘅，咁所以咧你見到right now Q1 嘅2025咪 right now 啦，跌翻落嚟唔少啦，7倍去到6，咁要佢跌落嚟仲有兩個問題，一係樓價跌係得嘅，第二 income 升咪得咯，大佬係咪啊？所以喺啲 income GDP 升嘅國家，你又唔好攬住佢去翻 Covid 先得㗎，大佬係咪啊？所以呢個你要留意咯，咁啊係咪香港咗？香港啦，呢個係 Michael 嗰個啦，即係呢個係個香港現狀啦。由最高嘅差唔多50年唔食唔住啦，去到咧嗱，有啲人咧唔食唔住定義唔同，一係20幾年、50年唔緊要，你同一個網站睇咧個數字冇分別㗎啦。所以50佢就一定跌翻咁多%，落翻29。喂，你睇最低30咧，而家落翻20，一樣嘅啫。咁所以咧，你呢個就係一個現狀啦。咁我會覺得咧，落翻去12至14年咧係差唔多底㗎啦。以翻 GDP 人均收入等等啊，人口啊，你3個 factor 計落咧，應該去12間去到30或者再低啲都係差唔多。你未必會去到咧個海嘯位置。咁所以阿 Sir 咁即係30落到去25就見底落，唔一定，30唔一定落到25添嚇，因為咧 income 會升。income 如果升雖慢啦，income 會升，所以可能30落25係幾多%啊？10%，可能跌過6-7%附近。咁我覺得房地產咧會升10%咧，就係會開始賣嘅地方嚟嘅。OK，但係你都係嗰句咯，佢可以喺呢個位橫行3年啊嘛，又爆漲啊嘛，所以你要睇翻咧始終高風險，因為你賺嘅錢多，香港樓同埋你不能夠買下覺得要轉做租金策略啦，冇得轉，只可以即時樓價上升，你先至可以樓價上升，仲要有錢人先能夠買到票啦。我而家你買房地產30，喂分兩注15%，咁就唔係好多人做到。OK， 好，第二個。咁整體嚟講咧就冇泡沫先啦，係咪？即係唔因為佢上升有泡沫，甚至健康咗，可能仲有少少水位跌，即係全部頭先講加拿大、英國啊、香港都有10%到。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其實香港39倍都真係健康好多㗎啦嚇，雖然都要話39年大危險，但係冇得改變嘅呢個問題係啦。唯一仲有咧其他啲我唔能夠控制到係政治嘅問題啦、人口嘅變遷問題啦。嚟緊嘅香港就等於咗上海等於深圳咁冇問題㗎。上海、深圳、北京都係高嘅 price to income ratio，問題就係中國成個房地產策略係咪改善㗎嘛？係嘛？如果改善嘅話，又冇人覺得50倍貴嘅，唔搞笑係咪？咁所以係高風險咯嚇，係你要認清楚，你分到注碼係咁貴嘅房地產，同埋你願意係唔轉 plan 唔會轉做 rental 嘅，咁你贏 OK。咁但唔係必須，我意思係第二個就係 debt to income ratio 啦。debt to income ratio 咧都係第二個參考嘅指標，撈埋一齊用嘅嚇。咁就係咧嗰個國家城市地方佢借嘅債同埋佢 income 嘅比例，咁都係相對啊。因為你開咧就相對，你冇真睇 number 係啦。你睇 number，Denmark 200倍啊嘛，一早死咗啦，係咪？咁當然好大鑊啦。咁我哋喺呢度咧就打
debt to income ratio by country， 我見到咧加拿大176，英國141，高過100係好危險啊！因為你嗱記住呢個 total debt 就唔係淨係 mortgage 應該佢係肯，如果你冇無限槓桿咧，應該咧你係最多47%，你多過咁咧一係就攞唔到卡，一係就租唔到，供唔到樓，應該47唔會過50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銀行唔係出得咁盡嘅同埋你實有方法賺少少錢翻嚟，所以咧你 total 嘅 income 咧應該都唔好過80至100。咁你見到咧落去下面健康啲嘅地方咪俄羅斯咯，唔通你俄羅斯買樓咩？係咪？咁我哋咧就可以 by country睇啦。呢個就係香港嘅 household debt， 即係全家庭嘅佔 GDP， 即係都唔係係income， 但係佢成個香港佢俾啦。咁喺度縮緊嘅，即係由100去到80幾，係算健康過其他國家。譬如你睇下household debt to， 譬如加拿大係176啦咁呢個咧係呢個數據咧都係即係我哋見到 debt to GDP 咩巴菲特指標其實債務咧都係會越嚟越多。呢個咧我係難解釋啲嘅，即係話越嚟越多係咪咁合理唔合理？咁債要還喎係所以我唔知，等於美國嘅債一路多一路多，佢又唔使還，所以我唔好知直經點還。所以都係嗰句啦，你唔一定要你國家或者個城市個借貸點嚟，因為而家好多人唔報 income 係咪？第二日你 make sure 你自己 income 交到數，我教你無限槓桿，你都要交到先得㗎，係咪？你槓桿包晒債，全部嚟就樓價發展嘅，咁你唔好用啊嘛，係嘛？咁如果等陣我講嘅，你全部係無限槓桿，用嚟可能我哋做多倫多啲嗰啲叫 HMO， 你熟啲 HMO 啦，多倫多西面嗰啲大學宿舍啦，加拿大英國嘅曼城啦，你全部做呢啲槓桿係冇問題㗎，你槓爆聲頭咯，因為你正代6厘啊嘛，係咪啊？正代6厘你俾成本又少，代6厘咁仲想點啊？代完6厘你穩代喎，你等陣會講你揾咩地方揾係空置率，記住啊，差唔多穩代，我成買個0.7、0.8俾你，我當你空置率3至5%，我當你30%，喂，我都仲係正數，有錢代嘅話，咁有啲我第一任何捱你唔係今年後年27唔係2730年，你樓價會爆30%嘅，咁喺翻晒度啦，係咪啊？即係人哋俾息你當中個價仲會升有機會，喂匯率仲會升喎，係咪？咁你咪無限槓桿咯，你明唔明啊？再而家你仲做嗰技術傻仔咁樣，我唔知邊個傻啦，睇你點玩，呢啲工具嚟嘅啫。工具嚟嘅，我第三個就我覺得最比較主要咧，阿陸奇到嘅入市時機就係買租差價。買租差價咧叫做 rent to price ratio， 但係其實個共識就係咧買樓嘅成本，頭先講買樓成本租嘅成本咧係1:1。呢個香港嚟嘅，咁香港歷史咧試過2次見到1嘅 ，OK， 一次係沙士啦，一次係08年金融海嘯啦。咁呢個就美國嘅，美國咧就都係試過2次係3次，2次係1:1。咁對上一次係12年嘅時候啦，即係雷曼之後係試過1:1嘅。咁呢啲都係一個幾好嘅出擊時機，係啦。咁我哋而家睇翻今日嘅情況啦，你可以上網 search 啦。今日咧嗰個 price to rent ratio 咧喺度啦，呢個 trading 可能時候啦，葡萄牙呢啲你有冇理啦呢啲我睇下先低啲嗰啲啦低啲，芬蘭、南韓南韓又係好離奇嘅，嗰個制度咧令到佢爆得好犀利，不過咧佢爆1:1啦咁但係你要嗰個工具啱啱你就適合得好怪啦。啱啱佢比利時啦，原來1:1已經1:1咧都好難預樓，新西蘭啦、加拿大1:2啦，未到好平，但係有10%跌幅啦。咁但係咧我哋呢個就加拿大嘅，咁你睇翻之前啦，係有試過1:1嘅，喺16、17年爆嘅時候，即係嗰陣時係講緊17年咧係加拿大嘅次按危機都咁講係啦，咁佢就跌，然後沙士就升翻嚟，咁所以COVID升翻嚟，所以呢個時候係見底嘅，但係佢1:1，呢個就係疫情時候見底嘅120，咁如果120嘅喎，可以具備見底條件喎，咁要睇埋其他失業率啦，等陣其他嘢咧就再細分啲，但係而家進入一個比較即係進入翻一個咧 COVID 時候 range 咗咁講係啦，咁 COVID 要買樓，冇多人信我啦 ，COVID 係咁買係downtown買樓，英國買樓，連我 friend 都話我唔會買咯，要買都唔係downtown啦，要買都唔係 CBD 啦咁樣，咁結果即係賺咗咁多年升咯，係咪？即係個價錢升緊，即係而家點解都賺10萬加幣，50萬賺10萬加幣，咁呢個就香港嚟嘅，香港咧就你可以再揾啦，而家係1:1，即係歷史入邊咧1997年中原指數起啦第3次見到1:1，咁即係咧我再講，如果你真係唔會搬走香港嘅話，你如果自住嘅話咧，係真係應該咧係買㗎啦，明唔明啊？因為你1:1啊嘛，你仲加咗啲麻煩成本啊，俾人趕走啊，又唔會裝修你老婆發啲脾氣啊，嗰啲成本唔係你老公發就得嘅，OK？呢成本交易一定係超過1:1嘅，一定靚過1:1嘅，OK？我唔會因為我而做呢決定，因為嗰個 factor 係你先諗嘅，但係從數字1:1做啦，咁如果落到0.8、0.9，你都要租㗎啦，你明唔明啊？咁嗱，如果你唔係咁諗，你一定起碼人哋會咁諗，會多咗少少情況係咪啊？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你話樓市跌30%嘅，我頭都打啦，我知點解跌30%啦，係嘛？好啦，有咗啲數據會加你去買或者賣嘅，你都有咗啲數據做咯，係嘛？咁所以你都要住㗎，你實有個地方要住嘅喎，你明唔明啊？你一定會喺英國啊、北韓啊、北極唔知啊、北極啊，係嘛？英國啊、泰國啊、馬來西亞你都要做㗎，係嘛呢樣嘢？咁1:1係一個，我覺得係只可以歷史話你聽，1:1咧就而家過往30年第3次發生嘅事，咁你仲唔知？因為你可以咁喎，你記住喎，你可以好似之前咁喎，沙士咁喎，1:1之後，01年1:1，差唔多04年先上翻嚟，樓價係03見底嘅，不過你要上翻嚟應該你都要坐2、3年睇，咁要睇翻你呢2、3年捱埋咯，通常你要預咧3至5年流血，如果香港樓你要預流血嘛，3至5年流血仲可以供到樓咧，你先捱到見到結果啊，5年呢度係嘛？如果你係做 price sensitive 策略，你要流血，你要預留5年，所以咧你都係嗰句，你可唔可以買完香港樓之後，第一你唔係砸曬超過我諗你 under 40%嘅錢、3成錢。係咪？第一啦，你首期啊嘛，淨係，喂，第二你流血超過5年，你可以捱到先睇到結果㗎，係咪啊？等我供半年就睇到，所以而家點啊？又砸住曬，跟住又流血，我就破產啊咁樣，你半年點樣睇啫？即係遊戲就唔適合玩咯，你睇唔到將來啊嘛，係嘛？如果睇到3年、5年更好，咁你見到咧1:1上嚟機會大，咁你1:1個樓價都唔上嚟咧，香港已經 GG 咗㗎啦，咁就唔係得你都 GG 㗎啦，你完全一齊集體錯誤㗎啦，咁我都覺得好啲，咁你咪可以用做咯。另外一層咧就係我都有提過㗎啦，你而家將你債香港嘅錢咧，你擲咗喺英國或者多倫多 downtown project，我都會分享呢啲 exotic 嘅 project 先啦嚇。咁所以咧所有嘢都擲到，你可以1間買3間，唔好理3間啦，總之係買3間，但係佢總之俾到6厘回報你啊嘛，係咪？我唔知 let's say 你300萬你買1000萬嘅樓啦，當你300萬。咁呢度咧俾6厘你1年，計啊，你唔係喺香港就喺英國，就喺嗰啲 project 買曬唔得零嘅嚇，0.01咁樣嘅300萬乘0.06一年除12，咁你咪有1萬蚊收入嘛？咁你1萬蚊收入，你咪喺香港租1萬蚊嘅地方咯，1萬蚊靚唔係好靚啊，不過即係正常咯。如果而家900萬到即係300萬收入，900萬到嘅單位咧，以我而家有嘅鋪得一間係個位咧，大概租緊29000至2萬一，咁所以咧你計呢個數咧已經好保守啦，所以大概咧你個首期可以賺一個19000蚊嘅自住嘅地方。你再買英國樓賺到咧，你可以俾1萬蚊，但係你點解有啲好處咧？就你唔使賺香港樓咯，係嘛？即係咁情況，即係你會擔咗少少，不過我偏保守啦，我覺得係差唔多質素，我覺得你明我意思啊？
一樣嘅啫嘛。而家英國人俾你買樓咩？係咪？你做咗槓桿有回事啊，係好煩嘅，你要聯絡咯。所以個步驟你如果要牽涉，你點都要開始嘅，係啦。但係數字上係抵，你煩唔煩係冇數字唔 care 嘅，煩唔煩啊？要揾文件啊，好煩啊，呢啲唔關事嘅。數字上就我聽可以 make 呢啲 decision。OK， 咁啊嗱，好大膽嘅嘢你聽，所以我要喺度講，我唔公開講嘅，因為我要有你講咗頭先嗰啲嘥，我先可以俾到呢個意見，即係俾到呢個 option 你咪意見，千祈唔係意見。所以講一賺息就幾時都賺到嘅，賺價咧就牛市開燈，熊市實質點講咧？紅三尾牛一咧要開火力全開，喂，呢個火力全開咧，我會 cap 咗喺3-4成極限買樓，而我供樓嗰個負數咧係要夠5年嘅，我就會火力全開啦，我慢慢買，溝一個圓底上嚟咁樣咯。喂，去到咧加息周期即係牛二嘅呢段時間咧，我就熄燈，唔再一定買賺價嘅啦，我就開始變多啲賺息，然後咧可能咧喺呢個其實我通常都唔買樓嘅，你想買咧就喺呢個嘅牛二頂或者牛三頂買咗去 ，OK， 即係一係炒加息嘅時候，一係炒完加息經濟嘅時候，你明啦？呢個唔使再講 EPA 嘅嘢啦，我係買咗去或者唔再買算數，我通常就唔再買，但係我俾咗出嚟你可以買噶嘛，因為你槓桿太勁，係時候會話喂唔係喎，如果啫。而家係熊市，租金會跌，咁我可唔可以再捱另外5年咧？哎呀，唔好啦，我都係減翻3間，減3間咯，係咪啊？跟住咧就剩翻啲賺息，好由頭再無限槓桿，你個 portfolio 咧就能夠2變4，4變8。咁啊，應該我請過我嘅師傅，好似我同你打波㗎啦，去 Magic Program 做咗個加大嘅分享。咁啊，小問題因為大家未必知，未必見到，冇大肆宣傳啦。其實成個地鐵站原先買晒，咁而家冇問題冇問題㗎，因為早買有啲，你早買正數，有遲買負數，一個 offset 就零，佢係冇收入，咁啊再等下一個週期會上嚟咯。咁下週期永遠唔上嚟嘅，咁加大淪陷咗啦，係咪？咪等佢死啦，你明唔明啊？所以你我下下就話會永遠跌，咁你會加大地，英國跌，香港跌，跟住咁即係我唔係話啲人講壞消息，啲嘢就會反彈，但係啲人講係咪好同壞咧，唔關你事啊，唔會影響樓價升跌嘅。而多少少情況就係啲嘢跌緊，啲人梗係講壞㗎啦，但唔係叫你買信號，但係你要 ignore 咯，係咯。咁所以呢個嘅情況啊，咁所以幾時嘅週期就問翻咯。我哋之前講什麼時候紅先嘛？息率、失業率係嘛呢啲問題，咁呢啲我都唔需要再特別再講啦，因為之前講咗啦。咁喺今日情況下咧，最近可以入市嘅個結論就係係香港嘅，因為咧佢息率衰晒㗎，GDP 衰晒㗎，息率冇控制啦，呢個就係個問題，所以佢救唔到經濟咯，即係佢經濟跟爛嘢，息率個貨幣跟美國咁咪 GG 咗啦，所以佢咪 GG 先綁手綁腳。咁但係咧最有機會因為差晒㗎啦，咁由而家爭內地嘅通脹上翻嚟咧，應該內地房地產同香港樓價會見底，但係喺一個橫行嘅底慢慢升上嚟啦，即刻見底慢慢升上咧，定急升咧唔知，所以風險都唔細，我講清楚啫。即係但係你要佢跌咧就難啲，所以咁樣叫見底啫。OK， 呢個無可非嘅。咁另外咧，我覺得1-2年內咧應該係加大，係啦，應該加大。咁或者美國嘅西岸即係三藩市啊，呢個1-2年當個經濟最緊要係嗰個資產有一次過爆破咗，黃金跌、重金屬跌、S&P 跌，啲錢冇嗰度。我覺得嗰陣咧你冇得唔再洗版嘅。樓市紅三嘅日佢未必個價跌得好深，但係個成交會有再一波跌得好深，有中意一跌。咁我覺得可能有得執平嗰啲係啦。咁講到嗰個呢頭先嗰單租金回報啲頭先啦。好啦，嗱呢個咧一個900萬嘅有兩個情況大家要知啊。另外仲有一個情況喺香港又係穩陣第一，譬如一個950萬嘅單位，咁啊有28萬8嘅年租，咁呢個係我當時嘅一個實例嚟嘅。咁啊3厘啦，咁啊就即係呢個正常咁計啦，呢個係 cap rate 啊，未計其他構成成本啊。但係你冇記得喂而家得3厘，但係咧你我層樓係330萬買㗎嘛，所以有一紮人咧喺2012、2011、2009買嘅，你其實收緊嘅租金係8厘6㗎嘛，你唔係收3厘3啊，咁你個樓價你明唔明個樓價點解跌翻330萬咧？係咪啊？如果樓價唔會跌翻330萬，我呢層樓咁啦950萬升到1000萬，而家都快900萬到，我當我急買咧，我劈價要劈800萬啦，我都做埋7厘㗎。係咪啊？咁所以香港除咗合法劏房同埋你個價早買咧，你都可以做到，你都個 portfolio 已經頭先講，你個 price sensitive 已經代入咗去呢個 rental income 啦。呢個係你之前捱咗10年成果嚟㗎嘛？你捱咗幾個週期咧，加到租金嘅成本嚟㗎嘛？因為當時我租金回報好似租金係14000，加到16000、17000、19000、20000，跟住到而家個樓價點跌咧，我都冇減嘅，我最高好似係租21000，啱啱租20000，我都冇減1000蚊嘅其實，我啲車位係冇減到嘅。OK， 咁係你要租一出咧，其實你要快咯，即係你劈少少價咧，即係比當時市價劈少少咧，係好容易租出，唔好夜長免得夜長好多。咁呢個係我下堂會講少少，即係有時就係你民室咧爭1000蚊咧，咩比市場有單位唔靚咩？你梗係覺得你單位最靚㗎啦，你梗係覺得你間租最靚㗎啦，你梗係覺得你間屋啲 worth market price 市場㗎啦，係咪？你租唔出你就 GG 係嘛？一兩個租唔出啦，你個租金回報就即係就少10分一啦已經，你都要減租啦，係啦，即係可以咁嘅情況咯。呢個咧係大概一啲唔同嘅地方 in general 嘅租金回報率啦，但係譬如馬西咁你都要記住睇，德倫多係唔同嘅嚇咁啊。所以咧，無論你而家係買緊一間萬城、多倫多、downtown 啲改建項目，啲大學宿舍項目、合法劏房呢度啦，OK， 即係合法劏房咯 ，HMO 係咪？咁咧，其實咧，英國咧萬城劏完之後咧，真係同香港劏房差唔多細，我真係唔知點住嘅。即係講真，一間屋企已經細啦，仲得到5間出嚟。咁但係你覺得你又做緊壞事，我唔係講香港啊，我唔到同你判斷。但係佢哋嘅習慣就係一畢業就搬出嚟嘅話，你又冇呢啲咁，你咪梗係破產啦，分家人咯，係咪？即係佢哋覺得 OK， 咁呢個係一個20零歲嘅後生仔，你要 appreciate 佢肯捱嘅報債喎，係咪？我搬出嚟，我能屈能伸，30歲我一次報仇，係咪？即係好細嘅單位。無論係啲項目啦，或者你買啲 price sensitive，譬如多倫多 downtown 跟住倫敦或者香港，你捱咗一兩個週期變咗正數現金流嘅話，咁你仲係咪問一句熊市完時候咧，我再買啦，而家沽咗再買啦，係嘛？係幾耐咧？譬如你收7厘租7厘息，你個樓價3年跌3年啦，你樓價要跌20%，你先 break even 到你賣嗰個樓價嗰個嘅機會成本喎。你知唔知呢樣嘢？你記唔記呢樣嘢？所以咧，你真係唯一可以話喂樓價好驚跌啊，要沽嘅就係你係高位買咗，並且冇租金回報，係咪？咁如果一個唔覺意，佢跌5年咧，5年6%乘5啊，係嘛？7%乘5都35啦，係嘛？沙士咪咁。你跌得落嘅時候，你就收少咗30幾40%、30-40% 嘅租金，未計你買翻律師費，咁所以好多問題因為咁咧，可以發展去答到一啲嘅問題出現咯。咁呢個係我當時做 PowerPoint 嘅時候咧，啱啱買嘅馬來西亞樓啦，買咗3年啦。咁我做 PowerPoint 嘅時候咧就未買英國係買，準備買第一間啦，跟住而家買多咗3間嘅4間啦。我邊度做大題啊？槓桿，咁我就完成啦呢堂。好啦，好似其實我有當時我應該揾緊英國樓嘅，呢個例子買呢個我最尾冇買啦，我買咗另一間啦，58000磅好似平到黐線啦，呢個係 buy to let 嚟嘅，呢個你冇拆嘅。咁你就即係意思咧，成個買咗就賣租出去，因為拍嚟嘛，成個買咗租出去。咁咧430磅一個月，
係啦，咁啊58,000磅總數，咁嘅數咧就係58,500除430乘12，嗱粗略咁計 cap rate 啦，咁呢個等於幾多啊？即係你 full pay 喎 ，full pay 啊，430乘12除585，即係頭先個數咯，咁咪計咗8.8，頭先我啱啱計咗8.8%，喂，8.8厘，嗱8.8厘，如果你走去做一個嘅按揭，喂，大概啊，你要計翻按揭嗰個機啦，計算機啦，乘12，呢個係租金回報啦，減翻你嘅成本，譬如啦，你當你借錢借35%啦。乘0.35，咁即係你俾嘅錢咧，大概2萬零幾2萬1啦，當你有啲 fee 要俾啦，2萬1，我計先啊，粗略計啊，咁即係你咧借咗銀行60%，3萬8咧，咁啊，因為我有一個粗略嘅計算機咁嘅，借咗3萬8乘翻12，OK， 咁應該咧你係一年要俾2000蚊嘅按揭到啦，差唔多，咁你計下個數會大定細啊 ？OK， 嗱430乘12減2000蚊，已經係正數啦，3160除2萬1啫喎，唔係除萬幾喎 ，OK， 等於10%。喂，咁呢個 case 咪做得按揭咯，係嘛？咁邊度做按揭啦？邊人買啊？即係你而家做到按揭，你有個項目俾10%你唔使睇股市，你唔使數浪，你點解做10%？我想問，嗱，通常咧我就會減咩咧？我會減埋啦，保守啲啦，我減埋維修啦，好，再保守啲啦。減維修咧就係呢個，你話5萬咁平，咩5萬500萬都係咁噶啦，你減585蚊多咗噶啦，係，再乘個0.8俾佢啦，空置率，我當你我慢嘅，我係要揀啲冇人去嘅地方，0.8好差噶啦已經，即係你12個月入邊咧有差唔多個 quarter 冇人租嘅，你幾大鑊？呢啲咁嘅地方你咪揀錯嘢，係咪？雖然我當你係揀錯嘢啦，除2萬1，係，再嚟咯，呢個就好實質數字。如果你今日有個萬城嘅 leads 嗰啲地方咧，我一路睇緊嘅。我如果計啱數，我出擊㗎，我就出擊㗎啦，因為大佬 no brainer 啦，係咪？變咗減500幾蚊，成個0.8添，2000得翻，除21000蚊，9.8厘，計埋小律師費9厘，嚇，咁你呢兩個數，嗱呢個數未扣㗎，所以9厘你好合理我覺得，係嘛？當然啦，咁着數係因為你要蒙受個外圍嘅震盪啦，你要蒙受嗰個價格嘅波動啦，咁呢個睇你覺得你出到經濟如何㗎嘛，係咪？好啦，如果我擺到啦，如果唔係嘅，佢租金回報係200蚊嚇，200蚊咧就變咗2400。除5萬嘅，呢個幾多厘啊？都太高，200試下啦，200蚊係200蚊除58500，都係4厘啊！試下啦，4厘我唔肯定係咪邊緣，4厘做按揭啦。咁右手邊呢個圖咧就變咗做唔係430喎啊，變咗做2400減2000減585，成個0.8係負㗎嘛？你明唔明啊？你計先，你如果做唔同嘅策略咧，唔同策略都唔一定要槓桿㗎，係咪啊？當然因為槓桿咗做按揭可以賺少啲錢喎，咁你咪流多啲血咯，係負數咯，呢個 project。即係你明好，你哋以為佢一個正數嘅回報，其實最尾係流血 project price 嘅，你要分清楚先。好啦，咁啊，我而家額外同大家講下我自己嘅一啲project 先啦，有冇問題啊？嗱 ，OK， 而家我啱啱頭先講咗萬城啦，我而家講我多唔多 project， 我將會呢個第一個團隊，我終於揀啱咗啦，我用咗幾次啦 ，OK， 有一個仲坐艇未批佢啦，唔好成日賴 city 啦，人都有問題㗎嚇。咁我而家有個講呢個咧，呢個團隊第二單。我就會分享出嚟係 Manchu 嘅，好似我11月已經做一個 interview， 我做到而家，我可能會揀多2-3個一齊做 interview， 你報晒名㗎啦嚇。咁你有啲想唔緊要嘅，你係 Manchu program 嘅，我哋今年嚟緊9月，我哋會再 announce， 大家做一個嘅，係啦，長線唔講啦，我都係喺翻 Manchu program 講，因為即係一定嘅信任。但係咧，我會一齊 share 呢個 ，OK？ 呢個試咗成3年，服晒第一 project 我拍咗片嘅，扣埋稅，大佬4% ROI 啊！點解啊？因為個時間拖咗1倍啊！佢同一團隊第一 project 都賴嘢啦 ，OK？ 呢個團隊係新嘅第一 project 完成咗啦 ，OK？ 嗱，俾大家睇下數字啊！嗱，而家我哋咧總投放就係應該係 Mill4加60萬改建，即係2 Mill 啦，改建差唔多2 Mill 零幾咁樣啦，2 Mill 啦，OK？ 咁呢個咧就改建咗點咧？一間好舊嘅屋，跟住咧。我唔可以同大家 share 呢個，因為我未試晒佢，我已經全部都忽晒落去咁樣。咁但係咧，我同佢試第二間啦。咁咧琴日開會講有第二間嚟緊，我哋揀緊嘅啦已經。咁咧，然後咧佢就得到5間房，得到5間房。咁咧佢就有5間嘅2000蚊。其實咧佢而家2000蚊難啲做，細單位人招，我就即刻頭先講劈價1900比市場平啦。希望佢去到呢5間啦嚇。加咧已經拍咗版嘅前先3300，有啲3600啦，一間大5間細咁樣啦嚇。咁所以咧6間，OK？ 咁你成件事啊 ，OK？ 成件事咧全現金喎，全現金啊！呢個就係改建咗個 power 啦。但係問題個政策俾你改建係啦，加3600乘12，OK？ 呢度嘅租金咧係等於157000除1年啊，除200萬。咁你睇回報幾多啦？7厘 what？ 我1年啊，抵啦，唔使乘12黐線。咩1個月啦？喂，1個月1900係撳錯數，差幾%啊？睇先啊，9500加3600，頭先計完係13000乘12，107000啦，係啊，一年租金107000，除啱200萬，我撳少咗零啫，200萬 ，OK， 等於啱係7.8厘。嗱，呢個係 step one 咧，係我哋呢幾年咧，或者我嚟緊呢幾年必定全力做嘢，因為一啲地少人多嘅地方，譬如任何地方嘅 CBD 咧，硬係住東京又去貴，啲人就90%都西東京咁，你吹咩？係咪？咁我哋揀咗大阪啦，大阪我哋都講咗個 project， 舊年我知啦。咁我哋當然同佢做第二個 project 嘅，又係咧，因為你透過自己做，我覺得而家嘅趨勢咧，嚟緊10年以上趨勢咧，難玩啲就係你就 buy to let， 發展商照樣食晒啲錢，你就蒙受咗之後接貨風險，然後咧政策 against 你嘅。但係如果你自己標嘅，唔可以做發展商，你自己標咧，重建 rebuild， 即係點講 CBD 咁咧，政府係支持你嘅，去到標國家你都係同市民同後生仔同一陣線，政府支持你。如果你 buy to let 啫，政府嘅政策禁你，你明唔明？唔係玩得。但係我嚟緊10年咧，我唔會再咁多 buy to let 㗎。我因為我 network 嘛，我識人啊嘛，係咪？我搭單跟順風車，我就撳低個成本。我首先咧已經壓到喺多倫多 downtown 嘅7厘8，係咪啊？呢樣嘢我再講。香港我唔知係咪咁普遍，都叫壓咗個成本高啦。英國有，澳洲有，三藩市有個 Leeway 咩嗰啲叫做
additional unit ADA 啊 ADU 啊，係啦，全部有嘅，係啦，即係你識唔識人做，又唔係我揾樓，又唔係我做，咁點解嗰班人會搭我單咧？佢想 tap into 你哋 network 啊嘛，佢想搞大佢啊嘛，所以佢過咗我嗰關先，咁佢要不斷 share 我先咯，咁我同你 share 呢啲 network 咯，係嘛？第一關更低嘅價錢改建，我做埋發展商嗰份，我唔會抌硬關二手樓食硬食咯，而家唔興我覺得，嚟緊10年會興嘅，即係難啲咯，咁我整齊 line，咁點解第一就政府會幫我咧？去攞到95%按揭啊，因為我幫人啊嘛，我幫政府嘅交攤嘛，係咪？哇，喺做好事喎，咁90我當你90成啊嚇，咁如果做到咧就好誇張啦，我就同你計數啊，所以完全對房產都係冇興趣咁就冇計啦，咁啊。完全冇興趣，你對錢有冇興趣啊？咁咪跟隊咪得咯，我 Facebook 會 share 出嚟噶嘛，跟隊。咁我定期，即係如果我再發放定期影相俾你咯。其實而家呢壇嘢會做第二壇啦。香港嗰個槓桿嗰個即係嗰個 Collateral 嗰個收10厘息度咧，我又會揾 number two 出嚟啦。其實會揾嘅。跟住世界 number two 啦，Osaka 嗰個起 hotel 嘅 project 咧又係起啦。咁又會 number two。咁呢啲係成功咗啊，係之前啲師兄咧等咗一輪，而家先成功。好啦，咁啊，我如果將200萬套現出嚟，我哋保守啲啦，唔好再90成，又係60%啊嘛。200萬攞3套咗出嚟，咁即係我成本得翻70萬。但係我咧個按揭就俾咗呢邊俾咯，係咪啊？有時計咯，實質係先㗎。你如果上網 MSL 咧，係見到我放緊我哋放緊款，不過冇講地址出嚟㗎嘛。咁我講一張就冇講住。咁啊，即係83萬，等先啦。借咗83萬錢，我要還啦。咁即係減5720，跟住咧再減樓價嘅1%，咁即係2萬。再成舊嘅乘以0點，等先成啦。好啦，咁啊，跟住15萬7，sorry，呢個乘12。等等啊，呢個我要計啊嘛，我要知啊嘛。減。再減2萬維修，所以而家開始維修啦，我減埋先啦，71600幾除以70萬，咁即係11%度咯。嗱，記住我唔係供90成啊，係 suppose 佢俾攞正牌咧95%，試下95%啊嘛。如果90啦，係啦90啦，因為佢係話做到噶嘛，你符合咗條件 check 晒個 city 係啦，咁我就變咗供樓係個份母係咧得翻市值應該至少值2萬嘅，至少因為市值應該高啲嘅，咁所以我當淨係200萬啦，咁所以咧我就已經剩翻20萬喺度。咁嗱，我供樓多咗啦，4400除我呢個我啲方面嚟，我記得大概方面乘以。借咗180萬，好重氣啊！乘12，咁即係呢度要減95000嘅，再減2萬蚊維修。喂，睇下先，可能未必係遠槓桿得㗎，再減2萬維修，咁即係4萬幾。哦，有啊，係咯，要槓桿要定一定，係啦。OK，咁呢個數咧就等於你明唔明20%？20%你乘到0.7、0.8係得㗎啦已經。所以咧而家你租晒出去先，等銀行咧再 refer 嚟講呢個嘢。我呢件事咧就唔係200萬，一定係220、240㗎。喂，我當你200，咁你一定要按政府要求係我借到啲錢出嚟嘛，借到錢出嚟嘛，咁我食硬10幾%。咁然後你多唔多嘅核心擔心逼到冇朋友嘅地方，租金一定租樓價跌，但租一定租硬淨嘅地方，喂，咁你自己點解我唔值得分一啲錢去玩咧？係咪？呢個係我講一講啫，你可以當聽過。但係咧係我拋開之後一路做嘢，我花咗5年時間，一路試人，一路嬲，一路開會，報我星期3度傾嘅嘢。喂，咁啊喺英國如果同工嘅，不過佢冇得借到90%咁多，所以我哋都會 focus 嘅。咁呢啲咧就係你可以即係個參考嘢咯。OK，咁啊講開咧最後就係mentorship program 啦。咁我係時候可以終於講一講啦。OK，咁大家都可以俾機會聽啦嚇。咁所以大家都知道啦。第一咧就係有嗰個 mentorship program 咧係1年嘅一個 program，咁佢就係有一個骨灰級嘅會員啦。因為我哋講嘢大家學嘅嘢。都係同一陣線，啲 level 差唔多嘅，佢講嘢。咁你見到嗰個有3種嘢啦，從來咧都係得訓練班嘅啫，訓練班你都好多嘢啦，有冇介紹班啦？會全日都係加入，都係我同大家講啲估值啊、業績啊，會用翻課程嘅，同大家兜咗1年咧，你都冇得話唔學會啦，因為即係research，我而家有冇 connection 啊？又有 OK，即係我學到嘢啦嚇，因為好似當大家係 research 咁俾啲功課嚟啦，跟住咧就有。會考試啦，好似10號係有會考試啦，每個月同大家講成個市場點啦。補習班咧，佢上咗一路俾人心嗰啲啦，補習班有貴行啦，我哋email 啦，啲財都會 send 出嚟啦。創投呢個分享啦，就頭先類似嘅最尾個環節嗰啲嘢啦，實戰場啦 FOMC 啊嗰啲咧都會現場凌晨同大家最直啦，等等啦。喂，咁啊每日解說班就好多片嘅，有短炒，有用講緊，有復盤，有咩？總之每日都係4分鐘，係好簡單嘅，呢啲係有晒特分嘅。咁所以從來咧呢啲都係已經夠晒嘅啦嚇。咁所以你如果用 join 嘅用到7成，咁我得到至少用到7成咧係先用 join。如果join 咗冇時間，你冇教啦，我都咁 join 唔到啫，係咪先？即係因為咧入邊大家同 level 嘅 knowledge 咧，仲有同 level 一齊願意用嘅時間啊嘛，係嘛？即係喂大佬，我講咗半年我要做個咩 project，跟住你又冇聽到，咁又係一回事，係咪？咁所以咧，我覺得你要專心嘅，你冇個時間騰空，有時騰空先幫到你咯。咁第二咧就我幾年前開始加入就生活圈啦。咁我哋啱啱去英國，我請大家食飯嘅，一直聚舊。香港嘅唱 K，我邊度都會順便做 gathering 嘅其實。三藩市試過睇 LA 試睇波啦，三藩市食飯 ，LA 食飯試過啦，吉隆坡食飯啦，新加坡食飯啦，跟住睇打網球 NBA 用彭博嘅訓練團啦。我都俾得正大家做我哋嘅臨時員工，我哋咧就每2個月咧，常程會帶大家去中環嗰度咧做個彭博嘅訓練，係真係訓練你用佢彭博嘅，因為我哋買咗彭博機，佢訓練你用呢個 provided 㗎啦，所以咧我哋就佢都知我成日都帶佢㗎，所以咧大家呢啲彭博嘅 function，因為我哋會 share 俾你用我哋其中一部機㗎嘛，係咪？所以咧彭博嗰個 training 咧，你實要有㗎，係咪？因為有分用啊嘛。咁啊同埋帶大家去我哋嘅 project 咯。咁我哋 project 開始有啲成功，我哋講3就危險性高啦，講收息啊啲嗰啲 fit 偷手啲就安全啲，嗰啲就會 share 出嚟。咁呢啲世界係之前高風險啦，又唔係而家得咗，啲人我都覺得喺度監掂啦，而家係好得添，即係可能唔知啊。我琴日第一次問係咪可以再做第2單之後咧，考慮分拆上市，可能得嘅，好誇張。所以第2單或者第3單佢哋上嘅時候咧，我哋又即係可能會侵埋大家。咁呢個我哋會帶大家去我哋呢啲 project 入邊咯。咁呢個係 Discord century 嘅上面。好啦，最後就銀彈團啦。頭先有嘅 project 多數咧以保守啲開始去分享啦 share 啦，我哋集體一齊去做啦。我哋而家做緊啦，呢個叫MP 公司咁啦，叫做management program 公司咁啦，叫做咁單獨嘅，咁我哋會將高寬嘅就單獨分出嚟。咁嗰啲咧我哋就可能得1-2個，咁大家互相幫嘅。第一，我可以槓桿到大家一齊做多一啲 project，係咪？第二，你可以槓桿我 level。咁呢啲咧其實咧係我嚟緊覺得
重中之重啦，同埋逢親幾時特別 recession 咧，可以控制到你自己賺嘅錢啊嘛，係嘛？即係譬如我而家經濟幾差，咩黃金爆升我都唔理，我只要起樓，只要賣出去，只要起樓齊之後租出去，只要有咁多 ROI，只要我揀嘅地點係啱，咁下堂會講 ，OK？咁所以呢啲會同大家即係分享晒。咁所有嘅權利、槓桿 leverage，我哋互相因為有世界舊同嚟嘅，世界間嘢，喂，做 mortgage 係舊同嚟，係你嚟嘅 ，OK？provide 個屋嘅係舊同嚟嘅，係你嚟嘅，所以我哋係可以做一個係，如果唔槓桿而家有 leverage 咧，我覺得我自己好蠢咯。所以成件事咧係 tap into 我哋嘅所有嘅 assets，OK？ 包括有嘅彭博 assets 啦，我有嘅 research team 去 train 埋你啦，當你 research team， 我哋有嘅背後嘅 network 都會 share 出嚟。咁呢個咧我就諗唔到仲有咩我 share 出嚟，所以我叫骨灰級咁。所以嗱，好多人話係個 management program 同升級版分別啦，實在你係冇聽我頭先講啦。management program 係完全同所有嘢有分別嘅，但係咧我要營運，咁就係有個費用啦當然。咁而家咧就係逢親畢業嘅時候咧，以前啦，因為我好耐冇做直播啦，逢親畢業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個85折咁樣好似6440咧變咗做5440係啦，有8字定8字，我唔記得呢個係幾字啦，有5440。咁第二年係永久半價，你只要續係 encourage 大家一路續落去，咁所以你唔停咧，一路續咧就會半價噶啦 ，OK？ 咁啊應該 for 1年嚟講，半價嘅話咧係即係1年1個月300蚊港幣咯，係啦大概。咁而家都係講緊1個月400幾港幣，一個月300幾個，而家係450蚊一港幣，咁再續嘅時候就300幾港幣。咁所以我覺得睇你適唔適合呢個嘅 network 啦。咁通常咧，嗰陣時咧會有一個 percentage 嘅同學會到，咁我哋睇下3天內滿唔滿啦，咁我哋就會收 link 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嘟呢個 QR code 啦。咁如果嘟唔到有咩詳情啊，大家即係聯絡CS 啦嚇。sorry 啊，咁如果你唔 join mentoring program 咪 join 到啦。你 make sure 而家升級版係有12個月先啦。咁第一我哋有不嬲嘅做嘢啦，因為你 hire 咗我哋 research team 講嘅答案俾你聽啦。第二咧就我哋有個2020年嘅選股名單會送俾12個嘅員工，呢順便睇一睇啫，咁啱而家新年嘅出嘅嘢。咁所以咧，大家 mentoring program 咧，你希望報名咁如果唔報俾我，如果冇報 mentoring program 咧，唔緊要嘅，因為本身 Max 咧係包你任睇預錄個 version， 係包你我 live 就會再重新會做呢堂，係局限咗嘅。不過我會再去唔同城市 visit 你，呢啲係有嘅本身。但係頭先講每一天、每一個月、每一週嘅訓練冇啦，生活圈啦，同埋嗰個銀彈團啦，啲互相 share 槓桿嚟槓桿嗰啲咧，就喺 mentoring program 入邊咯。而咧，因為呢啲特別新聞咧，我哋會 add 咗大家落去 Discord 入邊嘅。咁呢個咧就正式唔係 read only 啦，你就可以即刻咧一齊去發言啦。咁呢個萬一我發現咗一半嘅人咧係冇 join Discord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度就俾大家睇下大家傾嘅討論幾多。你見到碌到咁上咧，都仲係琴日嘅留言嚟嘅，係啦。咁所以呢個短炒咧係多㗎啦，多人講呢個短炒需要 frequency 多啲嘛。你功課啊，有啲同學 share 彭博嘅資料啊，大家一齊 share 彭博，你揾呢個我呢個行業，咁你喺度溝通咯。咁呢個咧點樣入到呢個 Discord 咧？咁我想講就係我哋會 send 一啲 request 俾特別身份嘅人，你知唔知特別身份啦？咁你就跟住個 instruction 咧就做，咁你就會嚟到 Discord 啦。咁第二個可能就係你覺得特別身份你自己主動落 CS，但係理論上咧呢段時間啱畢業嘛，佢就會 send email 啦，你等 email 啦，總之 email 落咗唔好落咗入曬郵件就得啦。咁咧就會有晒，我唔知啊，我要晒所有我嘅時間，你睇一睇到咧就基本我下半生都想擺喺呢個 mentoring program 入邊嘅。咁所以咧我就擺唔到我仲有啲咩，喂師傅你背後仲有同堂我 share 埋啦，我冇啦，我連個餅乾都 share 埋俾你㗎，已經所有時間配套 network 網絡資金 research team share 晒出嚟，咁你就基本上係幾乎係完全 hire 咗我哋 research team，咧係有埋嗰個直情有埋幫你揾 project， 然後即係當然我唔講到咩，我自己都 benefit 到嘅。咁下一堂咧我哋都會講埋嗰個房地產嘅細節，譬如買房揀區，咁呢個咧係全部都係 make sense 嘅，係。OK，咁唔咗大家我哋 take 個 break 先，又翻嚟咧我哋會講基金經理嘅策略名，即係最深啲 knowledge 過晒啦。我哋講基金經理 SOP 啊，咁呢個都係我哋如果想八卦，我哋平時咧點樣開會？1點鐘食完飯，我哋2點鐘開會講啲乜？3點鐘落決定，3點半做執行，聽執行啲乜，決定乜，咁我會講啲細節俾你做參考。但係入邊有啲嘅秘密用詞啊，咁我同大家講。咁以後咧我哋都會用呢啲溝通快學好多。OK，咁所以要做嘅一啲 SOP 都會講晒啦，每一日嘅 daily routine 咁講。OK，咁有興趣就都有睇過影相咯。咁我哋轉拎到字應該，咁我哋take 個遲少少啦。我 take 個5分鐘 break 啦，我哋就翻嚟第二節嘛，5分鐘 break， 我斟杯茶。咁都希望喺 mentoring program 見到晒大家。突然間 Discord 咧多咗人，咁我哋一個 network 大咗，你可以用我 network，我用你，你可能你都做緊生意啊嘛，你可能你都係啱我用咧，用 proposal。OK，咁我哋 take 個 break 先。